好，2026年嘅1月2號，我哋第一次同大家見面。好，咁啊，我哋今個禮拜得一套戲嘅啫喎，就係係，《尋秦記》啦。唉，咁啊，下個禮拜先至係阿凡達三》，係啦，下個禮拜先係係，《阿凡達三》。咁啊，都要講下呢個《尋秦記》啦。雖然我哋之前就觸評咗啦，咁啊，嗯，犀利啦，變咗做即係現象級啦，即係大家好似覺得fans 就一定會睇啦，跟住唔係 fans 覺得入去睇下佢點樣延續個電視劇嗰個神髓先，都會咁嗯哼，嘅情況出現咗嘅，係啦。咁我係，我我覺得即係嗱，即係老實講，如果以電影嚟講咧，即係電影個規格嚟講咧，佢又唔係話好高分嘅。咁但係你真係捉住咗嗰個千禧年啊 Y2K 年代追電視劇，尚未有網絡可以上網睇翻，晚晚嗯，喺屋企等住開住個電視睇嗰個年代嗰個情懷啊，我覺得係。同埋總監製古天樂好懂得就係話喂。我點樣去砌呢個電影版出嚟？我要揾啲咩人，揾翻齊啲咩人？我點樣去延續翻最緊要嗰個佢同林峰之間嗰個師徒情行先？我冇話要啲咩新嘅枝節啊，新嘅自己新嘅歷險咁樣樣，喺嗰班人就喺翻嗰班人裏邊點樣去砌翻個故仔出嚟？咁呢個先至係最我覺得係去揸到個重點咯。呢個係我覺得係呢套戲，我覺得係嗯，我點解會 fans 覺得咁回憶殺咧出到嚟咧？呢個係最緊要嘅，我覺得係咯。嗯哼，咁我啊完全唔係一個 fans 啦，因為佢嗯喺嗰個供電視劇做嘅嗰時候咧，咁我都係工作如火如荼嚇，唔會睇電視嘅嗰啲時刻嚟嘅。咁但係咧，就呢部戲咧，咁啊即係講，我哋就好留心喎，因為咧就知嗰個反應啊。成日嗯聽到佢反應咧，尤其是古天樂同埋阿林峰響呢部戲嘅裏面嗰度咧，我就淨係知道嗰個叫個古仔有種穿越時代穿越嘅嗰個架構，即係同我哋之前咧，我有份都有做嘅嗰度秦俑咧，都差嗯唔多嘅嚇。咁但係咧，當我睇呢個戲嗰時候咧，咁啊睇一開頭咧，佢就咁嗰啲電視剪翻出嚟，OK 嘅，完全 片段，OK。唔係啊，我覺得。係得噶喎，即係同埋好明白古天樂點解要即係心思思要拍翻呢部即係叫電影嗯版咧？我覺得佢直頭係，我覺得佢直頭咧，即係呢部戲對佢嚟講咧，即係即係有一個好大嘅嗰個情意結嚟嘅。係因為我覺得佢呢個角色咧，即係對佢嚟講咧，咁佢係覺得都係其中嘅，佢嗰演咁多角色裏面咧，都係其中一個代表作之一啊。嗯尤其是佢同阿林峰之間嘅嗰個關係即係既有歷史性又有戲劇性嘅嗰呢個咁嘅設計咁我喺度睇嗰時候咧，開頭都覺得咧，即係哇呢部戲咧咁樣電視劇嘅嗰啲片段都出嚟嗰時，都有一個感覺咧，即係話佢好有心機咧。阿黃易嘅原作者咧，就嗯將有啲叫我哋睇歷史歷史出現呢一啲叫歷史懸案咧，咁佢幾巧妙咧，就用一個現代人去咗個地方，咁嚟做一個穿越咧，嚟將一啲我哋咧即係睇到歷史書解唔到嘅一啲懸案咧，佢又玩到一啲出嚟，就係同埋演繹式咁樣嘅。嗯咁而且我覺得今時今日咧，你要睇咧，啊尤其是咧，古天樂同埋阿林峰咧，咁我哋睇嗰時候咧，佢已經拍咗，即係合拍咗，尤其是咧嗰個九龍城寨，城寨。即係出到嚟咧，咁我都係意會到咧，佢九龍城寨嗰個咧其實九龍有啲城寨都係一個叫前嘅延續嚟噶嘛，佢係啊，哋即係都係講師徒情咁啊，講緊呢樣嘢噶嘛，都係。同埋佢有一樣嘢你就會睇到咧，講阿林峰嘅嗰個香港身份證啊。咁嗰時咧就有啲嘢，哇！佢唔係好通嘅喎，嗰個身份證。咁而家你睇完之後，有啲意會喎，即係佢嗯兩個同埋藉住九龍城寨，佢呢個咁嘅環境咧。咁我嗯覺得呢嗱，整體裏面嚟講咧，我睇完之後咧，咁我收貨同埋有一樣嘢都覺得幾好講嘅，仲用影評角度咧，就係啊相差即係譬如差唔多20年左右啦。咁一個叫電視劇嘅嗰種演出，同埋今時今日嘅電視劇咧，你會發覺咧都已經唔同晒㗎啦。唔同嘅。老實嗱，尤其是老實講，我係冇尤其睇嘅，是當年。冇
尤其是我係無線電嗰視嘅 style 啊，都唔係。同晒啊，係啊，因為嗰陣時咧就我未做緊嘢，但係讀緊書嘅時候咧就唔會睇電視劇啦，咁多戲睇，即係一個新嘅天地，睇電影咁學電影噶嘛，咁點係會仲好似以前讀中學咁坐喺電視機面前睇電視劇咧？即係嗰個年代嘅分野嚟嘅。咁但係咧係我就攞翻第一集嚟睇，上翻呢個而家免費啊，而家唔知係咪互相宣傳啊？即係大家上網就可以睇得翻成套《尋秦記》啦。喂，其嗯實佢第一集咧拍得好大膽嘅，我覺得係，即係有一種叫 Y2K 咧，就我哋唔要拍翻90年代電視劇係嗰個 style，我哋好開放嘅，比較奔放啲。你見到嗰啲用鏡啊，嗰啲剪接咁咧，好多手提，好跳躍咁樣樣咧，去做翻個 Y2K 好青春個感覺。拍古裝劇喎，用呢個手法拍嗯哼古裝劇喎，咁你變到其實嗰陣時 TVB 仲有一個叫做好。未叫未北上未合拍嗰個年代，但係有一個叫做喂，不如我跳出啲 young 啲啊，成個感覺雖然拍一個古裝劇咁，但係佢就出到嚟個感覺咁咯。反而今次咧，我覺得譬如一啲你話好唔好突破到呢啲角色去到嗱電視搬去電影版嘅時候，有一個叫電影感嘅感覺咧，咁我覺得嗯又唔算好強嘅，講真嘅，即係有一個叫情懷為主嘅係啫。你話係咪古天樂去到叫做電視過後一個延續，會唔會有一個好大嘅轉變？個項少龍嘅角色，甚至乎林峯個角色會好大嘅轉變咧？又好嗯似冇乜，只不過純粹係延續。咁但係再睇翻上次我都講啦，譬如側邊嘅 side character 孫軒啊。嗯郭善妮咁，都好似用緊一個電視劇嘅演繹方法。咁當然啦，可能觀眾會 buy 話喂，係啊，佢哋以前咁演啦，而家咁樣演咪好咯。咁但係嗯識過我哋未睇過電視劇嘅觀眾入到去覺得，咦，你咁樣用電視劇嘅方式去演嘅時候，好似我覺得唔係咁得嘅，我覺得唔係咁得嘅。係。咁我我會有呢啲咁嘅商榷咯，我覺得係。啊，我反而咧，尤其是兩位女主角啊，即係做項少龍嘅兩個老婆咧，嗯嗰個角色咧，佢哋嘅演出雖然係嗰個叫做係好電視劇嘅嗰個 style，但係咧今時今日去睇咧，我覺得好入戲㗎。嗯嚇！我反而覺得嗰兩個角色令到我哋有一種懷念啊！嚇，因為咧佢懷念起上嚟咧，因為咧即係佢嗰種演出咧，就你會睇到咧，通常咧就喺電視劇嘅嗰度咧，你有陣時想引人注意咧，你又燈眉綠眼咧，即係比嗰個叫舞台劇咧就更加強嘅嗰樣嘢。係好彩啊。係唔係好彩嗰好多人都會咁講嘅。如果你電視你試下扮到好細膩，做啲好細膩嘅表情，即係等於你唔係係咁喐嘅時候咧，人咪以為你 freeze 咗啊，認為因為你個電視個熒幕細啊嘛，就係、係咁啊呢個我覺得咧響呢種咁嘅情況咧，我今次睇呢一部戲嘅嗰度咧，尤其是佢嗰兩個角色咧，就超越咗嗰個叫電視電影嘅嗰種分歧，而佢嗰個嗯入到一個角色嘅，因為我覺得尤其是孫軒咧，圈圈佢嗰啲瞪嘅，瞪大眼啊，去做嗰時候咧，你都睇到喺大銀幕裏面咧。就算古天樂同佢咧對住一個鏡頭裏面，或者有兩個超過嗯咗幾個嘅角色咧，自己都有戲噶嘛，又有反應嘅嗰啲咧，都俾佢搶咗嘅。嗯咁但係佢搶咗嗰時候咧，你都睇到咧，佢要講嗰個即係譬如問嘢，尤其是講去到嗰個佢哋嘅嗰個森林嗰個屋企嗰時咧，有多場戲咧，佢做到呢個叫古代老虎乸。嗰啲感覺喎，即係對於個老公嗰度咧，佢都車住嘅。咁呢種我覺得佢呢個演法咧，同埋都幾好香港電視劇嗰時咧爭氣咧嗰個去法嚟嘅。咁嗯但係咧，你放喺度大銀幕同埋佢嗰個關係咧，即係阿項少龍。有一夫三即係唔係三妻四妾咁樣啦嗯即係喺個即係嗰個古代世界咧，就對佢嚟講係一個樂土之一啦因為現代咧就冇，都係一夫一妻咁嘅，咁做到幾強嘅效果嘅。我覺得咧，即係喺嗰個一路睇嗰陣時候咧，我覺得就用平時嗰種即係話電視劇電影嘅演出分歧即係嗰樣嘢，佢就解決到。一啲即係嗰種隔膜啊。咁我相信咧，因為咧成套戲咧而家有兩個導演拍噶嘛，
同埋我相信咧就應該咧，佢初初嗰時佢覺得有問題咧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初初可能都係想一個好大型啊動作片啊，將電視劇咧用電影嗯製作咧嚟整出嚟咧，呢個諗法咧，佢可能覺得咧唔係好完整。咁啊，而家睇咧，我覺得個古仔咧都係咧，成個故事咧，尤其是後半段，阿阿阿苗僑偉咧嗰個再第二批穿越嚟嘅嗰度咧，嗰啲戲咧，啲張力就唔夾啊，爭咗，張嗯力爭咗啲嚇。咁但係咧睇咧，即係你當係一個叫做主流片啊、娛樂片咧，咁有啲演出同埋嗰啲演出咧，你要睇到咧，我哋喺呢個戲嗰度睇到佢啲電視台嘅嗰啲片段咧，佢係咁嘅型嚟嘅。而家嗯，咧，咁佢都盡量想執翻嗰個咧，即係俾大家唔好有個好大隔膜咧。係咪？我啊，咁我唔知咧。但我成日覺得苗僑偉咧就係個難處就係佢演電視同演電影，可能大家都好需要呢個好 cool 啊，即係好係好好好一個好硬漢子嘅三哥嘅形象。你見係，佢真係冇乜點樣可以有啲咩變化到出到嚟嘅，即係嗯哼，幾次，譬如我哋睇頭先我哋睇大陸嗰啲合拍警匪片都係一有三哥出場咧，咁啊，咦？你唔係臥底咧，就係一個好純粹一個上司咁嘅樣嘅啫，好難有啲係咩變化俾到阿苗僑偉去發揮嘅，我覺得就係啊，爭咗嘅。而家都仲係覺係啊，得就算佢俾佢就係到白百何嗰條父女父女情。情嘅嗰條線，其實白百何都係運用得唔好，我覺得今次但係白百何都係係啊，運用得唔好嘅，咁變咗嗰條線咧，我見好多評論都話，哇，好似最尷尬添啊，我覺得就係即係嗰條線，嗯，即係三哥同阿白百何嗰條父女線係，係佢尷尬之餘咧，我覺得個角色咧都太過嗰種叫做係嗯面譜化咗佢嘅，即係話一嗯個反派嘅形象係。而嗰個反派咧，你都睇到咧，佢嗰個叫佢想為王，阿苗僑偉咧想為王，咁啊嗰樣嘢就即係做起上嚟咧，你你嗯，你你睇唔到，即係你要佢如果信服先得嘅，令人哋啊，你係咪加咗叫今時今日？佢如果有呢種叫穿越嘅一種咁嘅情況咧，佢點解要走去古代做王嘅係啊，嗰樣嘢？你要有啲個深刻或者一啲叫做係特嗯。色嘅處理咧，咁啊嗰個角色過骨嘅。咁不如但係今時你用下你個編劇諗下啦，即係我諗嘅時候，不如白百何需要啲藥，所以苗僑偉必須要穿越翻去啦。我覺得咁樣會仲個父女情會重啲，即係有個任務俾佢哋去為咗個女兒去做啊嘛。而家就話我要為王，即係好似你咁咯。咁為乜咧？其實係係啊，為王為佢乜咧？因為個動機咧唔係咁吸引啊。即係之前都已經會有好多大家睇到意啊，想到咧，大概係咁啦咁樣。咁啊，尤其是白百何咧，我覺得佢真係嘥咗嘅，因嗯，為佢係跟爸爸去嘅嗰度咧。佢嗰時啊，應該拍咗，如果數翻個年期，應該拍咗《捉妖記》啦。嗰時應該係《捉妖記》係嗰陣時。白百何咧就最吸引我哋嗰時就有一套叫咩即係上海孖國是座期嘅。城啊，我覺得係最中意係唔係孖國之前嚟嘅，嗰個叫咩？係咪初戀33？三天係啊，係咪係做整形醫生嗰套係咪即係講佢係咪唔記得咗係啦？唔係嗰部佢做得好好嘅，嗯因為俾我哋感覺到咧，佢哇真係咧內地電影咧有城市味道啊！嗯即係出到嚟，同埋嗰個城市味道係好上海上海感覺咧出到嚟。嗯咁佢係一個叫 City Lady 嚟嘅。咁我覺得佢呢部戲咧，你如果都係計大概嗰啲時期做嗰度咧，佢佢個角色咧就應該最近咧，佢係跟爸爸一齊過去，無論佢係咪要求藥啊，或者咩咧，冇咗呢啲戲劇動機咧，佢有對古代嘅睇法，同埋佢喺個古代嗯，嗰度，佢見到項少龍咧，呢個其實係同佢相即係相同時代走過去古代嘅嗰啲嘢。咁你就其實喺度玩咗一啲好妙嘅嘢咧，就係佢嗯，都可能咧中意咗項少龍。其實而咁所以家有啲想寫到咁有㗎。嘅，不過佢去得唔細啊。咁啊，其實變咗就你覺得咧妙咧，就有一個角色嘅佢有處理就啲韋小寶咁樣想寫到邊個黐埋佢就會變咗中意佢嘅啫，係咁啊真係啊。咁佢唔係古天樂咧，就最捉到自己嗰個角色啦。因為我覺得咧，嗯喺 trailer 嗰陣時候咧，trailer 咧，如果大家都係睇咧，剪得好好嘅。佢最嬲尾嗰個鏡頭咧。
嗯，你記唔記得啊？就係打波啊嘛，打哇，完波咧，跟住跟住咧佢即係咩啊？跟住累低咗之後咧，跟住再俾多個 shot 佢，就係嗯，換人。你知唔知個 shot 妙係妙喺邊度啊？我哋香你港觀眾可能至更加捉到嘅，因為古天樂呢個係黑社會嘅嗰個，即係杜琪峰咧第二集咧嗰個 ending。阿詹咪仔，係啊，佢嗰個咧，即係大家都可能好記得，就係話你唔好當我係嗰啲叫真正黑社會啊，真正咩啦，我揾食㗎咋，你唔好咁搞我嘅。但係阿游勇咧，即係嗰個大陸演員嗰個角色，唔係啊，係你㗎啦，係你上位㗎啦，你嗯，你你揸啦咁樣。阿咁佢嗰古老闆要換個人啊，咪真係係啊，呢攰個換得滯啦。人嘅 feel 咧，你都覺得咧，哇！佢嗰句一出嚟咧，其實大家都覺得啊，佢好妙，同埋佢但我覺得捉到。令我最入心嗰句咧，就係佢嗰句咧，臨尾多謝大家支持嗰句，即係佢係對呢個尋秦記或者對項少龍呢個角色咧，佢自己好頭先好似你所講啦，對自己有係一份好重嘅感情。於是係咧，就算成套戲完咗咧，佢都要跳翻出嚟話同大家講多謝大家呢廿幾年嚟對呢個角色對佢嘅支持。即係你明白係佢對，即係佢幾重感情先得㗎。對於尋秦記對於佢嚟講係，所以係啊。嗰句我係幾入到心嘅，我係嘅。係啊，佢誒其一咧，佢就係即係我諗係佢主槍將呢部戲咧就嗯整個電影出嚟啊。嗯。咁而且咧，佢同阿林峰之間咧，林峰做嗰個秦始皇嗰個角色咧，我覺得原著小説或者電視劇咧都發展得幾正，即係因為即係即係掉咗我哋咧，即係對秦始皇嘅嗰個歷史故事咧嘅一般嘅睇法嚟。因為嗯我嗰時整秦俑嗰個咧，嗰個秦始皇就冇乜喐到嘅，係真係嗰個秦始皇嘅嗰個世界啊，同埋入到佢嗰個叫歷史，佢哋即佢嘅嗰種改革啊嗰啲嘢。但係我覺得佢呢部咧，佢最得意咧就係佢嗰個原本都係同阿趙盤有關係，即係趙國嘅嗰個關係咧。你會睇到佢有樣嘢係得意咧，就變咗係阿林峰，即係呢個角色咧就正咗嘅，就似一種叫如果佢趙盤或者我哋成日歷史都喺度睇秦始皇咧，嬴政咧本身佢嘅真正嘅身份咧都應該係一個孤星嚟嘅。嗯係一個孤兒嚟嘅。咁就算係做秦王嘅嗰個時候咧，都其實佢都叫頂包嘅。咁我覺得佢呢個咧就即係將嗰啲歷史啊，或者嗰啲玩嗰啲叫做歷史演義嘅嗰啲，譬如趙氏孤兒同埋書劍恩仇錄陳家洛啊，即係有一個真正嘅皇帝咧，同佢之間咧，即係嗰種關係咧，咁係立體化咗嘅喎。嗯咁所以我如果睇咗呢個劇咧，唔係睇咗呢個電影之後咧，咁我都覺得佢應該以嗰個叫時空咧，因為佢都有見到咧秦始皇佢即係喺嗰個叫做係集15年之間咧，咁有啲嘢咧就變成咗一個懸案嘅，而嗰啲懸案咧包括趙少龍佢嘅仔，然後都係暗示或者明示咧，後來就係項羽嚟嘅。咁嗯我覺得佢點樣去玩咧？係就算喺個尾嗰度咧，即係講嗰啲，譬如話長生藥，即係嗰樣嘢，我覺得佢都點得幾好嘅。即係話俾大家聽咧，即係譬如我哋歷史上咧，就即係知道咧，徐福嘅嗰個長生藥咧，裡面唔知電視劇點樣處理咧，但係電影咧，佢輕輕一點咧，咁你都發覺都得喎，即係令到你產生咗聯想啊！咁我覺得佢即係喺呢個時候咧去睇咧，因為我知道部戲咧就應該明日戰記之前，差唔多1819年嗰時候咧，基本上可以出，但係佢唔即係可能因為嗰個叫佢想再認真啲執咧，最主要都係執戲劇嘅嗰度。係一特技我覺得而家都唔係咁難做嘅嗰啲嘢。嗯即係如果比明日戰記咁佢其實係特技嗰方面咧，佢就三級跳咗嘅。同埋我哋睇到嗰個咧，原本個導演就應該就係明日戰記嘅嗰個導演嚟㗎。係啊，咁咪而家都我諗咧，有個名，而家都有個名，係啊，有兩個都
嗯我諗就係咧，佢喺嗰時候咧，佢可能專注咗視覺係特技嗰樣嘢多啲。嗯咁但係咧就喺阿古山咧，或者成嗰個咧就話《尋秦記》咧嗰個咧，佢電視嗯咧去到嗰個 level 咧，佢都嗯。想用電影咧濃縮將佢整咗出嚟。咁我覺得咧，而家唔嗯係好所以我濃縮見佢咧呢個鳴謝一開頭鳴謝有幾個銀河創作組，即係阿杜 Sir 嗰個咧，都覺係得咦係咪幫佢個古仔幫佢即係撩翻了啲戲劇線出嚟啊咁樣。係，我都覺得有啲咁嘅嘢試下問嘅。下，係啦，試下問下，因為而家咧，我覺得而家咧，因為舊版嗰個咧未修改，唔知啊。但係而家睇咧，咁啊，即係都作為，即係作為，譬如用一個叫做影評角度，同埋咧冇睇過原本嘅嗯電視劇咧，咁你咁樣睇咧，都係收貨，都覺得係收貨咧，嗯就最重要嘅嗰個原因就應該咧電視劇咧嗰個咧，用電視嘅 scale 咧，就係應該係時代代表作嚟嘅。啊，嗯，係啦咁而家出到嚟，Y2K 嗰咧，陣時啊嘛，2000年啊嘛嗰陣時啊。係而家你會睇到咧，佢可能咧天意嘅安排咧，喺2025年嘅12月31號嗯掉出嚟咧，真係咧最後即係最後即係公元嗯最後嘅嗰日咧，就幾醒神嘅部戲，嗯同埋佢嗰個票房嘅嗰個記錄咧，都睇到嚇，真係如果做個細宣傳做得好咧。即係呢個咧，你要睇到咧，佢成個嗰個即係一日嘅成績咧，都出到一個幾好嘅一個嗯。效果啊！嚇，亦都變咗 talking point。咁所以咧，即係而家睇佢咧就話啊，佢可唔可以嗰個後繼咧都創造奇蹟？我覺得佢可以繼續啊，因為我幾中意佢另一個 ending 就係佢哋翻現代，真係喺現代一棚人一齊生活嗰係嗰段啊嘛，唔係嗰段好少嘅啫，大家一齊嚟到現係代做一小段時間嘅現代人，咁嗰個我覺得幾有趣，可以再延續落去，可以玩係啊，玩嗰啲嘢，即係大家嗱佢講翻嚟到古代人嚟到現代生活有啲咩嘅趣事啊嗰啲嘢，係喂可以，就算我拍翻電視劇一啲迷你劇集都可以啊，係玩呢啲嘢，我覺得係。佢嗰個唔係彩蛋嚟嘅，佢嗰個基本上咧。其實大家其實個反應都幾得意，同埋會知道咧，應該咧即係成個古仔嗰度咧，依個 work 如果 work 到個票房又好，佢就係喺嗰個叫呢個穿越嘅中間咧，都仲有一啲古代戲咧，嗰其實係加段咧，嗰段翻上去嘅。我覺得有啲俾我感覺就覺得唔係開頭咧諗住擺喺後邊做彩蛋嘅，可係能係中間啲真係真嗰陣時嗰啲劇情嚟嘅。只不過我而家係啊，為我砌咗而家呢個出街嗰個《尋秦記》呢段唔好嘥咗，擺喺之後做一個特別嘅 special 一段，即係我稱之為叫彩蛋啦，擺喺後邊係啦。咁我覺得而家可以再 develop 落去嘅，即係有趣嘅，我覺得係。係啊，咁啊，呢部咧，即係非常之神秘啦嚇，隔咗咁多年咧，就終於出嚟嗰陣時候係咧，啊，咁你要睇到咧，有陣時咧，真係咧時間嘅嗰種洗滌啊，嗯就會令到一部電影咧，有陣時咧，若果你揾翻一個好好嘅時機安排到咧。響嗰個咧，放翻出嚟咧，咁呢嗯，種咧有一種叫沉澱，即係時一間沉澱咧，係啊。係會幫咗部戲㗎。嗱哦，即係有兩套啦，今年有兩套啦，呢套係同埋呢一套啦，你哋冇機會睇，因為串流電影嚟，就係亞視我和僵屍有個約會嘅電影版，係啊，驅魔龍族馬小玲，咁嗰套咧就係正調翻轉，就係話當佢換咗啲人，轉咗啲新嘅演員去做角色嘅時候，佢又冇咗個 budget，又冇咗個，我即係冇我稱之為冇咗個 heart 去拍啦。出到嚟就真係要個天同地之間，天同地個比啦，就出到嚟咁樣樣啦，係啦。係，即係變咗呢個其實係時間。嘥咁啊！嗰套其實嗰套都好多人都認知嘅，即係以亞視嗰個電視劇嗰個即係認知度嚟講，《我和僵屍有個約會》喎啊！嗰個亞視嗱，算係 top three 噶咯，算係亞視電視劇，可能係我咁啊講真，嗰部戲我熟悉過《尋秦記》嘅，嗰時死嚇都要攞嚟睇，就覺嚇得阿陳十三咧係真係得嘅，即係佢將響亞視嘅嗰個
嗰個嘢嗰度咧，就揾到啲突破位出嚟嘅。嗯嗯。咁啊，同埋啲演員啊嗰啲咧都好好睇嘅。唔係，嗰部其實講真，亞視嘅電視劇咧，如果你講有某一啲，係佢真係有突破，佢真係突破到嘅。譬如以前陳木勝監製嗰啲電視劇咧，好重電係，影感㗎，好好睇㗎。咁但係當然啦，有好多係水準好差嘅電視劇啦。咁因為嗰啲 但係如果你 budget 話問題咧。不值問題啦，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喂間唔中講下叫求突破嘅話咧，我覺得亞視嗰啲會比較個創意上啦，會係係可能會仲好過無線嘅，我覺得係。佢冇咁大，即係佢唔玩大型，但係玩嗰種活力。譬如佢哋咧，Billy 等啊、陳木勝啊嗰個時期咧，你就睇到爆咗一啲咧，就話你有你嗰種叫做大型，我有我哋嘅嗰個叫青春，即係咁樣嚟去噶。咁所以嗰時咧，我哋都覺得我有睇嘅，陳木勝嗰時係啊精武門啊嗰啲，即係甄子丹做陳真嗰啲，我都有睇嘅。係啊，得嘅。咁所以你睇到咧，即係好多時你睇下你點樣撚氣啦。啊！呢樣嘢真係，譬如我覺得今年咧，譬如除咗尋秦記咧，即係隔咗幾年之後做咧，另一個都差唔多時期啊，都係作戰 UFO 啊，嗯好多即係好多人，我係屬於之前睇過一次，嗯，咁啊而家睇嗰度咧，突然之間都覺得咧嗰種歲月嘅唔同咗咧，部戲咧都出到嚟個感覺咧都唔同晒嘅。係。咁啊，因如果為你可上映嗰時候，即係佢本來19年上嘅嘛，係咪啊？19年係啊。上，同而係。家睇係兩，我都認同你嗰個啊。即係我雖然19年冇睇咧，嗯。係會有兩個感覺喺度嘅，完全係啊。唔同嘅，係啊。咁因為我初初以為佢改動咗好多啦，因為上次你講嘅時候都改動，但係我真係睇嗰時其實係冇乜改動嘅喎。係完全冇改動，除咗臨尾誒，嘅鳴謝 credit 嗰度啊，你講緊啦。佢唔係話完全冇改動，係你睇唔出嗰個有啲咩特別嘅改動啊。嗯，咁啊，所以咧咁啊呢個你會睇到有陣時咧一部電影佢無論天意都好啊咩，有陣時有一種咧安排嚟嘅。係，嗯咁啊呢種安排咧，令到我哋睇戲嗰時候就多咗一種元素喺度啊。嗯嗯。《尋秦記》我覺得咧就有呢種味道咯。好，咁啊，今個禮拜咧冇辦法啦，因為得一套，咁於是咧我同阿 Cindy 就加多兩套串流電影係啦。下個禮拜我哋終於可以香港就終於公映啦，呢個《阿凡達》第3集係啦，終於到係。香港啦。咁我哋下個禮拜就詳細講下啦，《阿凡達3》係啦。OK，好。好，係講完今個禮拜唯一嘅公映電影《尋秦記》之後咧，咁啊加兩套片啦，咁啊兩套，一套日本，一部南韓先，咁啊講下南韓嗰套先啦，咁啊科幻災難片喎，巨熊喎，咁啊係點咧？原本我冇諗住睇嘅，因為知道佢嗰個 review 好似唔係咁好。咁但係當你話要講嘅時候，我就即管睇啦。咁我真係有少少，你有冇啲咁嘅感覺？睇到黑人問號，誒有啲係點講咧？應該係啦。首先，因為佢個戲名係講巨熊咧，係有少少 Great Flood 啊，即係英文就係會有少少誤導咗嗰個方向嘅。一開頭其實冇問題嘅，佢講一棟大廈突然間水浸，跟住大家去走難式，即係成個 opening 咧，其實 open 得幾好嘅，即係嗰種災難感都好重下，同埋有少少懸疑嘅氣氛喺裏邊營造咗出嚟。咁究竟個媽媽同個仔個關係究竟係點咧？點解佢無啦啦得佢哋兩母子會喺呢一個公寓裏邊嘅咧？咁樣其實個開頭開得幾好嘅，但係去到某一個位之後咧，就開始有啲走調啦，即係嗰種唔知個方向究竟佢係想 lead to 係乜嘢嘅議題咯。咁當然大家知道呢一套，如果係知道係科幻片嘅時候，我會期待佢會有多少少科幻嘅元素喺裏邊啦。咁但係佢嗰個科幻元素咧，又唔算好重喎。即係例如去，唔知你有冇咁嘅感覺，就係佢上咗嗰個類似太空站，係咪一個太空驛站嘅地方嘅時候咧，其實佢好片面嘅，即係好嗰種係嗰個營造嗰個背景又好啦，或者佢所講佢嗰個女主角嗰個其實實質上嗰個工作或者係一個背景亦都好啦，佢都係好簡單咯。
即係令我覺得好有啲好求其啊。係啦，嗰個感覺就係有啲求其嘅。即係當佢講到話，喂，原來佢背後牽涉到咁重大嘅一個 project 啊嘅時候，好似全部都係用個齋 talk 咁樣嘅形式去講咯。即係究竟我好似我喺一個上咗個月球，或者上咗個太空去審視一個地球嘅所謂嘅點樣去玩，唔好要玩弄咧，即係點樣去manipulate 你哋呢一班地球人啊！哇，點啊！我哋要做啲乜嘢偉大嘅 project 啊！所有嘢都係齋 up 嘅，咁變咗佢有啲去來回呢個宇宙又折返地球嗰種咧，來來回回嗰種，佢好想玩嗰種 repeat，即係好似第二個，好似玩 game 咁樣啦。完咗一個之後，我去第二個 chapter，又開始翻另一個新嘅議題點講咧？一個新嘅遊戲啦，我覺得係似一個遊戲啦嘅時候，完全係嗰啲剪接咧，好似唔係好接咯，某一啲位，即係可能搞到我作為一個觀眾，可能呢一場戲無啦啦就其實係講緊上咗呢個太空噶啦，跟住突然間落翻地球嘅時候 start over，我又好似覺得你究竟想玩啲乜嘢唔接？其實我作為一個觀眾，完全俾佢帶到我一個遊魂嘅狀態啦，已經去到咁。而嗰個小朋友其實係一個亮點嚟嘅，因為小朋友真係幾可愛，亦都識做戲，但係佢好唔係好識 make use of 嗰個母親同埋小朋友嗰個感情線咯。其實我就睇到，其實係我有睇到有啲猛嘅，即係究竟你係想點啊？你想玩乜嘢？到最尾嗰個臨尾完場嗰個直頭係有個界凳嘅 feel。嗰場戲係講佢唔知咩跳咗入一個好似海嗰度四維即係個第四度空間咁樣啦。係咪究竟好似 Matrix 咁樣啦？總之跳入去，哇！嗰個 CG 係爛到不得了，即係搞唔掂啊！嗰個唔知佢想表達啲乜嘢，係即係究竟導演你想講乜嘢啊？你可唔可以？我覺得佢係有嘢想講嘅，只不過佢表達唔到俾我哋知佢想講啲乜嘢啫。即係嗰種成件事係我所以以為咧，佢係講即係災難又科幻咧，以為我之前有套叫 Exit 噶嘛，即係南韓有套 Exit，即係講一男一女喺個天台度即係逃離亞塵嗰啲毒霧嗰啲咧，咁嗰度覺得好恐怖。嗰度咧諗係嗰種但又唔係好貴，咁但係拍得出嗰種災難逃生嗰種緊湊感，亦都係嗰種叫做好南韓式嗰種天馬行空。喂，樓下有毒霧，你叫樓上嗰個奔跑得唔得㗎？be 唔 believe 佢咁，但係又拍得出嚟喎。咁之前有套咩烏托邦又係咁嘅，即係講未來一個世界冇水嗰樣嘢。係即係冇。其實你要講好多例子，譬如之前有一套咧係講喪屍，即係兩棟大廈一男一女住咗喺左一右，跟住下面一堆喪屍，其實都好簡單嘅啫嘛。但係佢拍到嗰種緊張感啊嘛。而家就係你有嗰個硬件喺度啦，你有咁多 CG，你應該有好多錢，其實套戲應該唔平添啦。哇！但係你點解拍一嚿屎出嚟？即係嗰種感覺。唔係咁，佢哋要做到將科幻啊、將災難啊，再加埋佢嗰種咧，好比較即係講緊人工智能帶嚟嗰種有啲，即係令到有啲哲學上有啲預言思考嗰啲擺埋上去。咁我覺得係超出咗佢即係嗰個控制能力嘅。呢個我覺得係超出咗控制能力嘅。有種感覺，真係好多人都話，咦，好將兩套唔同嘅片硬接埋一齊啊，硬接埋一齊嘅。咁如果講你話開頭當係啦，前邊係一個災難片咁樣講，即係一個洪水將至，兩母子要由呢個低層逃上上層，有個逃生，即係一個好似一個過關遊戲咁啦，即係要向上爬，向上避開樓下嘅災難。開頭已經好多組，已經俾你覺得好多啲物理上好唔合邏輯嘅嘢。喂，你洪水將至，你一層樓有幾高啊？你可以避得幾？即係個時間已經覺得，我初初睇都覺得，如果你玩災難片係完全唔合格嘅喎，即係你明個成個裏邊嗰個物理邏輯，喂，你個水會去得好快噶嘛，同埋你即
即係你會好多啲玻璃啊，棟門係唔會頂得住咁大嘅。喂，講緊個洪水係嗰種叫做成個地球反轉嗰隻大洪水嚟喎，即係係啊，唔唔係海嘯啊，係海嘯式喎，嗰種係真係摧毀成個地球嗰隻洪水嚟嘅喎。咁嗰啲已經好唔 believe 㗎啦。咁同埋咧，我開頭睇咧，即係我屋企睇咧，好處就係可以聞個芒好近去睇，即係你睇嗰時你覺得，喂，你啲特技係好穿崩啊！你覺得係啲水好嗯夾，同埋嗯你個人咧好明顯啦，你當然係用綠布景去拍啦。咁但係當你細心去睇嘅時候咧，你變成你個 key 上去嗰陣時都 key 得唔靚啊，穿崩。嗯即係我呢啲係覺得，哇！你咁都叫做即係花錢嘅巨著咁嘛，即係啲難忘。嗯咁呢個係我覺得唔得嘅。咁當然啦，去到最後佢一個好大嘅 twist，我聽原來係一個人工智能同媽媽嗰個思緒嗰個一個唔係訓練啦，呢個糾纏嚟嘅，即係不斷地要將媽媽擺翻落去個災難裏邊，再去我唔識點形容啊，因為佢幾深㗎裏邊嗰啲係啊，好難嗰個解釋啊。情感認知嘅一啲攞取一啲 data 咁啊，當係咁樣講啦。我會覺得咧，你玩 repeat 嘅時候咧，每一次再即係講緊個媽媽再置身於同一個場景裏邊，咁佢不斷要重複佢嗰個救自己個仔嗰個任務啊嘛，係會有個遞進先好睇。我永遠都覺得你玩 repeat 呢樣嘢，玩一個叫做多重視覺或者多重敘事，再翻轉頭嘅時候咧，要有個遞進個感情咧先至好睇。咁我而家就覺得純粹就係有嘅，咁但係我覺得係拿捏得非常之唔好嘅。同埋裏邊啲任務咧，去過你唔會唔會覺得喂太多地 repeat 好多次，但係冇一次係吸引嘅，我覺得而家係寧願你不如你 repeat 兩三次做一次吸引，因為你其實我哋會睇翻我唔記得嗰套西片叫咩名，我突然間諗翻，即係講火車爆炸案嘅時候，咪翻去再解除嗰個炸彈任務嘅嗰套危機解密啦，係我記得個危機解密嗰套係嗰個表表者嚟嘅，即係講緊係一個人嘅腦袋裏邊，嗰個已經過咗，已經係得翻個腦袋嘅將軍，去翻去腦袋裏邊嗰個任務，點樣解除個火車個炸彈，嗰個係拍得好好，好有層次。每一次翻去嘅時候，有一種叫做，咦，我救得呢個，但係我做唔到感情嘅一啲彌補啊。咁變咗，其實你我咁睇呢套片嘅時候咧，翻去嘅時候，其實最好就係同佢修補翻同仔仔個關係，即係所謂嘅括住一仔仔嗰個關係啦，係啦。咁呢個先至係令到觀眾最牽引情緒，即係最有感情嘅一個位。咁你話中間佢話佢裏邊嗰啲科學解釋嗰啲咧既平，因為你譬如太空站嗰啲，你覺得哇唔掂喎，你不如唔好拍外邊啦，淨係講太空船裏邊可能會好啲，但係你要做一啲好 CG，直情係冇質感嘅太空嘅太空站啊、太空船、太空爆炸嗰啲好冇質感，咁啊變咗嗰啲，我覺得係好扣分咯，我覺得係。咁我反而最扣分就係嗰種叫做喂，你要掌控咁多類型加埋一齊嘅時候，掌控得好唔好咧？咁不如即係集中喺自己掌握嗰個比較好啲嘅地方，會更加優勝啲。就算你拍得幾貴幾多水咁都好，咁但係好多嘢都要好唔，即係觀眾都投入唔到裏邊個災難嗰個氛圍。你係有幾個 shot 好勁嘅個大洪水一衝埋個大廈度，咁但係喺我哋個邏輯認知話，你咁大水，石屎都爛啦，何況一座咁嘅大廈，即係抵擋唔到噶嘛。咁即係我想先問你問題，你睇開頭你已經知道係開頭嗰個災難係唔係真實嘅災難嚟㗎啦，即係純粹係一個好係媽媽個思想裏邊災難。冇啊，其實我都唔知㗎，我都係真係當災難片咁睇嘅。咁但係已經有好多啲呢啲甩漏出咗嚟咯，我覺得係。我就覺得我認同你所講話，佢每一次去處理嗰個災難嘅時候，去到可能好緊張嘅位置嘅時候，佢突然間就抽離咗，即係就去咗又翻，即係去咗第二個拍，咁變咗佢係延續唔到嗰個緊張感咯。即係當我以為佢可能已經喂走啦咁，咁但係佢突然間又會跳咗去第二個位嗰度。即係譬如你拍佢好簡單，你小朋友真係要肚痛屙屎嘅，講緊裏邊個情節。
即係肚痛屙屎，咁你都可以拍到好緊張地係啊，去，既要避開啲水，又去屙到屎，唔係走到係啊，間屋裏邊可以慢條斯理去廁所啊，係出邊又打電話係啊，又飲水啊，係啊，佢呢啲啊佢中間呢啲啊係完全呢啲係好多呢啲嘢發生嘅，你見到 slow down 晒成件事。就算咧佢中間有一個遇到個街坊個鄰居要生仔，即係 suppose 你可以好緊急噶嘛，即係生仔喎，但係洪水嚟喎，但係好似又係好似突然間係冇咗嗰個緊張性嘅，即係好似路過見到生仔，但係當然佢再 repeat 嘅時候就有個生仔個情節出咗嚟，咁但係佢係好變咗好多時有呢一啲可以做到好好嘅工具，但係佢冇好好利用呢個工具去發展呢個緊張感出嚟咯，變咗就係、好似啊中間就係跟住個女主角去遊嚟浪蕩，就係遊嚟遊去，所以咧，遊咗唔知去佢佢話邊。佢話即係呢個古仔係將即係後半句講緊即係嗰個 AI 循環啊，或者時間循環嗰樣嘢。我淨係覺得咧，有啲人有啲即係有啲評論都覺得，喂，呢個劇本好似 AI 寫出嚟咁嘅樣。即係 AI 好多時咧就係唔會先你即係角色與角色之間個感情線行先咧，先扭橋咗先。不如我咁樣扭啦，嗯扭到原嗯來個 twist 位佢哋唔係逃生嘅，係關於媽媽一個AI 記憶嘅，同 AI 之嗯間嗰個糾纏嘅咁講嘅。嗯呢啲係你一個好點講，好啱現代人口味嘅題材。嗯咁但係出到嚟嘅真係好多位拍得好唔好，唔真實啊嘛！即係好多嗯即係冇晒啲感情啊！我覺得係，就算媽媽同個仔離別咗幾多次咧，嗯我都覺得冇咗一種即係喂去要嗯， being a 媽媽，being 呢個媽媽，呢個係啊，仲要佢講緊即係媽媽呢個愛係大到嗯連 AI 點樣去攞即係模仿或者攞取啲數據嗯都敵對唔到，即係我咁講，我真係唔明唔識嗯裏邊嗰啲用語啊！即係媽媽係啊。嘅我去戰勝 AI 啦，咁講啦，咁講。係，唔係我哋？如果你咁講話，你同我講係話，哦，原來呢一套戲係一套實驗電影嚟嘅，我係用 AI 嚟寫呢個劇本，而我亦都係嘗試用好多實驗性嘅情節去發展呢個劇本。我反而我覺得說得通喎，即係我會有興趣睇，我理解我原來你呢件事係一件係當呢套電影係實驗品嘅，即係我反而會接受得到咯。但係你而家同我講呢套戲係一套科幻電影，而嗰個導演係全知讀者視覺嗰個導演，雖然全知讀者視覺亦都唔係十分之出色嘅啦，咁但係即係我會覺得，如果你係一個大導演去處理一套電影嘅話，雖然係一套 Netflix 嘅電影，我會期望會高啲咯。咁但係而家出嚟嗰個就係一個哦，係好似啦，實驗品咁樣咯，變唔係一咗係啦。開頭咧見佢啲鄰居走難已經我覺得好奇怪嘅，淨覺得係即係逃係啊，難冇咁樣同埋逃噶嘛。同埋佢中間佢有啲位又做到好似好 Titanic 咁樣咧，即係當係洪水泛濫嘅時候，有一對大啲嘅 couple 都仲係喺屋企度生活如常咁樣，唔走唔醒咁樣噶嘛。嗯。咁我以為佢係咪有一啲寓意啦，或者點？我反而覺得又唔嗰啲位，譬係如你即喎。係遇到對 couple，真係喂零，即係即係，就算洪水嚟到，我哋都即係安然面對，係，即係嗯，即係點講咧？我哋都走唔甩㗎啦，我哋即係係，攬住死咯咁樣。咁但係你起碼你譬如你導演嗰個調度啊、運鏡啊，起碼都又做翻咗嗰種末日來臨嗰個氣氛啦，都唔係而家咁樣即係坐定定。即係好多時候，好似我同你都頭先講一 part 就話，好容易將裏邊嗰個逃緊難嗰個緊張時刻咧，佢自己打斷咗。係啊，佢自己打斷咗，咁係啊，變咗啲觀眾咧，我睇嘅時候就覺得，喂，如果你真係話聽呢個係好假嘅一個虛無世界嚟嘅啫，即係我哋唔好考究裏邊啲逃生啲邏輯通唔通嘅時候，你不如俾多少少牽示我哋開頭啦，即係再古怪啲嘅啦。係，譬如你一開門有嗯水，開門又冇水嘅時候，觀嗯眾會再盡快地進入咗你嗰個，咦？呢個會唔會一個虛擬嘅世界嚟，係假嘅世界嚟咧？但係而家你開頭你就好實的的話咧，呢個真係逃難嚟嘅喎，咁但係逃難得嚟又好漏步啊，有好多位好唔合理嘅時候咧，嗯我哋都冇乜心機再去睇後半橛啊！我自己覺得係後半係啊，橛啊，係啊，係啊，我真係甩晒啊！直頭一同埋開低手在頭嗰，咧就係話你後邊你要用好多對白去解釋嗰個即係裏邊嗰個科幻嗰個設定㗎嘛，呢個好低手㗎，我覺得喂，最係。慘佢係解釋完都覺得好似好複雜咁啊！即係你講緊，
我作為一個觀眾，佢講完一堆佢嘅所謂嘅理論嘅時候，我仲要去即係用個腦啊，再諗下究竟其實你係咪想講呢樣嘢嘅時候，咁會唔會複雜咗咧？呢件事即係本身我唔期望係睇啲咁複雜嘅嘢，所以呢啲講句，我真係諗住去睇洪水嘅啫嘛。唔係咁你複你突然間雜得嚟，你要解釋得好，人哋會讚賞你嗰個比較高係，難度嘅但係而家設定噶嘛。而家咁係但係而家就冇啊嘛。唔係啊係嗰種嘢咯，直頭係我覺得你唔好咁複雜算啦，你不如 back to 嗰個災難就算啦咁樣。但係而家就係好貪心咯，成件事就係、不過佢衰極都好啦，我覺得佢呢個洪水浸每一層樓向上推樣嘢，呢個設定係幾入到腦嘅。即係 Annie 都會覺得，咦，巨洪係講緊即係個媽媽帶住個仔不斷向上，每行層樓喎，下低浸緊上嚟，呢個係幾得嘅設定嚟嘅。咁啊，我覺得係啦。係啦，好，咁啊，另一套日本片咧就係呢個 Ten Dance 啊，我哋咁應該叫做 Ten Ten Dance Dance。你有冇睇漫畫㗎你？我冇啊冇啊，我其實睇好少睇漫畫噶。係如果有動畫，我可能會睇，但係漫畫真係好少睇啊，唔好意思，係啦。咁大概，但係你都知道呢套戲嘅來龍去脈嘅，即係改編唔係，我有漫畫睇翻，我係睇完套戲之後有睇翻，我先知係原來係漫畫改編咯。咁但係當然日本係好多電影都係漫改啦。咁咁所以我就奇怪點解原本就係諗緊點解會有套咁嘅電影嘅咧？原來就係 base on 漫畫嘅，咁我又説得通喎咁樣。我反而想問一樣嘢，譬如呢套係日本，因為我哋香港咧就冇呢個叫 Netflix 嘅 original 電影嘅。咁喺日本咧就有，譬如呢套係日本 original 電影啦。當佢當紅咗或者好多即係成為咗話題作之後，會唔會喺街度見到啲商品啊，見到啲宣傳嘅咧？Netflix 嗰個講緊係。電影其實少啲，劇集會有。之前即係我揀香港咧，之前有一套叫 Glass Heart 咧，唔知有冇睇？係佐藤健嗰套玻璃之心，其實都有丁田啟泰嘅。咁呢套係真係佢係好成功地運用到一個 Netflix 嘅 platform 去咗好多個國家，而成為到 top ten 啦。之餘咧，佢發展咗好多周邊嘅產品同埋周邊嘅 event，即係佢嗰個 marketing campaign 係做得好好嘅一套劇集。咁電影上咧就可能會少啲，因為電影始終嗰個都係得一個集數，即係當2個鐘頭。咁劇集始終嗰個長度咧係啦，即係你起碼有10個鐘以上咧，咁嗰個情感上嘅延續係比較有利啲嘅。咁電影咧就比較 one off 啲咯。咁但係呢一套嚟講，我都覺得算係比較成功嘅 Netflix 電影，因為 Netflix 電影當然佢哋大家都會覺得服噶嘛，即係正如我哋頭先所講嗰套巨熊係其實服多過唔服噶嘛，大家都如果睇開 Netflix 嘅都知。咁但係呢一套咧，我相信係算比較成功嘅一套 Netflix 電影咯。我自己覺得係合格有餘嘅咁咯。係咁講翻個電影本身，你講翻電影本身啦。咁我其實好欣賞佢可以將一啲叫做唔係咁熱門嘅題材咧，去擺落一個電影裏邊嘅。即係因為 Ten Dance 嗰樣嘢咧，係如果我哋唔係睇開跳舞比賽咧，係唔會認識咩為之 Ten Dance 嘅。即係一個係比較喺舞蹈界裏邊一個，即係嗰啲叫做嗰啲係叫咩咧？我突然間講唔到嗰樣嘢就係，但係咪大滿貫啊？可唔可以叫我咁講咧？即係我唔係好熟啦，唔好意思。即係如果即係好似我哋田徑有一個叫10項全能咁樣樣咯，即係10個項目。係啦，類似嗰啲，我諗係類似咁嘅意思。而家跳舞就係跳10個唔同種類嘅舞，咁啊一邊就叫做森巴舞啦，一邊係叫標準舞，拉丁舞係啦，拉丁舞要標準舞。拉丁係咁啊5個對5個嘅應該就係，即係5項標準5項拉丁咁樣樣。係啊，即係有一個咁嘅，即係其實如果你唔跳舞嘅話，呢樣嘢係都算幾冷門嘅，但係佢好在好勁咧，就將呢個 BL 同呢個跳舞可以 cross over 到，即係呢個係好大膽嘅題材嚟嘅，亦都係未必係咁易入口嘅題材啦。咁但係佢好好地係揾到2個好稱職嘅主角咯，即係同國寶一樣。我睇嗰個時候就覺得，哇！原來而家日本年輕嗰一代演員咧，嗰個可塑性係咁高嘅，同埋嗰種哇！即係你首先有你可塑性高啦，第二就係你要去好花時間去練習啦，三嚟就係你可以去豁出去演得咁放。哇！我就覺得對，尤其是
竹內涼真係眼前一亮啊！我係冇以前睇過係點啊？我咁樣冇乜點樣嘅。留意，可能有睇過，但係我我有唔記得以前喎，我因為我有睇日劇啦，或者係其實兩位都睇都唔少佢哋之前嘅作品。咁你話竹內涼真咧就係專係會做一啲比較正氣啲嘅形象啲，因為佢本身好高大嘅，即係185。咁又係佢係玩足球出身嘅。咁變咗佢嗰種陽光啊，或者係一啲可能有啲喜劇啊，或者比較 positive 嘅角色係比較多咯。佢今次係做一個，首先就係佢第一次去做 BL 啦，佢話係從來都冇挑戰過 BL 呢個題材啦。咁其次佢係要講英文啊，講西班牙文啊，講佢要跳舞啦，即係全部呢啲都係一個好 brand new、好新嘅挑戰，而佢當佢跳呢個拉丁舞嘅時候咧，你係睇得出佢嗰種你真係有係即係嗰種熱情生產力，啊！即係唔係咁容易去表達到嗰種狂妄啊、狂放咯。佢係係個型做得到，好好嘅。係啊，尤其是做得好嗰第一場好。佢好多人都談論嗰場啦，即係一開始佢嚟到話俾你聽，咪條腰要點樣喐嘅，即係同阿杉木係咁啊，就除咗件衫，跟住剝咗褲頭嗰兩粒紐，攞條腰出嚟，跟住叫佢摸住佢條腰。即係嗱，我係身為男觀眾咧，我又唔係好 BL 嘅嘢，但係我覺得嗰場拍得好有力量，我唔係好用 sex 用，即係佢真係達到佢嗰個目的嘅。即係我諗你觀眾會睇到嗌晒啦，即係我哋觀眾覺得哇，你得喎，你真係拍得到嗰個想要嗰樣嘢喎。咁反而我覺得嗱，好多人都談論嗰場之後咧，跟住地鐵葉問嗰場都 OK 啦，嗰場 OK 啦，我覺得直情嗰場好有春光乍泄 feel 添，又用埋我都有咁諗，用埋但係啲即係嗰啲恤塔偷慢咗啊，變咗做一啲即係搖曳嘅影像嗰啲好春光乍泄。反而之後咧，我覺得兩個就正正式式走去參賽嗰時咧，就冇咗呢種喐緊嘢啦。我覺得係，大家都好斯文啊。我覺得係。咁我睇嗰場點到即止啊，已經完咗啦嗰 part，唔知點解。即係我嗰場睇唔係已經認定咗對方嘅咩？唔係應該多少少身體接觸嘅咩？跟住之後，咁甚至乎去到最尾嗰場喺床上邊切磋啦，少少切磋啦，我都覺得唔夠喉喎。即係我覺得會唔會即係太過冷靜得滯咧個處理，我都覺得係。咁我就覺得係，當然如果你係想睇太過肉搏，咁佢就欠奉嘅。咁但係佢之前嗰 part 我都認同你講，佢啲曖昧咧係好睇嘅，即係嗰種大家究竟係定唔係？之前嗰 part 咧其實係好睇嘅，咁加上竹內涼真，你話頭先除衫咧，我係覺得佢操得嗰個 body 係認真地操，佢唔係嗰種咧操到，佢唔係嗰種張繼聰，佢唔係操到即係你講張係啦嗱。係啦，因為張繼聰嗰啲咧，嗰種係啊，即係嗰種係啦，因為唔係嗰種，因為跳舞咧，suppose 咧跳舞係唔會操到咁樣嗰隻，即係個狗喐唔到嘅。係啦，係啦，佢唔會係六嚿腹肌噶嘛，因為你跳舞嘅人係我估啦嚇，唔會係咁健碩嗰隻噶嘛。咁但係佢係操到啱啱好，佢係有肌肉，但係又唔係有好結實嘅肌肉嗰隻。我覺得佢應該有落過苦功去點樣去做呢樣嘢咯。咁好細緻啊呢樣嘢。咁另外我想講就係丁田啟泰，就佢本身都跳得好好嘅，因為大家佢跳嗰種類別又唔一樣，佢比較係嗰種subtle 啲嘅，即係嗰種唔係咁外放嘅一種標準舞啦。咁當係睇翻究竟兩個男主角其實本身都唔係話真係跳舞好叻嘅人嚟嘅，即係當然可能另外有一位丁田啟泰，我睇翻啲訪問，佢有講話佢曾經係好想成為一個職業嘅舞蹈者，咁但係後來就係因為某一啲因素冇做到啦，而成為咗一個演員。咁當然可能佢骨子裏邊好想係成為一個專業嘅 dancer 嘅咁樣，咁所以喺佢呢一方面，佢哋兩個接到個劇本嘅時候，其實就真係好下過一啲苦功去點樣去跳舞咯。咁但係嗰啲嘢係呃唔到嘅。但係我記得你有講過話逆轉上半場咧，即係嗰套戲嘅時候咧，就係你話啲小朋友可能本身有啲唔係好識踢波，咁但係咧導演係唔識點樣去就鏡頭，而令到佢哋唔識踢波嗰樣嘢係
會放大咗噶嘛。嗯，咁但係呢套戲我係覺得首先就係佢哋本身兩個有落過苦功去練習跳係，舞啦。咁當然係有一啲位係冇可能係成手係即係一鏡嗯過咁樣影到佢跳舞，因為你始終係要剪接，同埋始嗯終你唔係一個職業嘅舞者，你一定係點樣好靠個導演去 take shot，同埋嗯點樣去攞個嗯，鏡頭。佢係其實攞得幾好啊！即係有攞得幾好時我就係話嘅。好怕一你啲咧，見佢咧都係就係本身真係好似一個我哋平時，譬如一啲紀錄片點樣影跳舞嗰個鏡頭咁，即係一個好遠距離見到佢哋一個 full shot，就好少咧擺埋去做一啲好 dramatic 嘅係一啲鏡頭啊！你見佢真係好似嗯好似真係記錄紀實緊一段跳係舞者係兩個人個記錄咁。不過咁，我想講嗱，當然啦，佢冇國寶咁執到咁仔細啦，即係嗰啲即係國寶我睇佢成日哇，你好賞心悅目啊，啲剪接啊，點樣去鋪排你跳舞嗰啲，呢度咧嗱，我係一個即係做開呢行咧，我就會數啦。當我哋兩個跳舞嘅時候，我數到佢哋幾多秒可以 hold 住喺個 shot 裏邊咧，我諗大概係大概10秒度呢個頂籠㗎啦，係跟住就會 cut close up 啊，或者 cut cut 另一 angle。嗯咁呢個其實咧就代表住佢哋可能喺個即係跳舞方面未能夠可以完全地 handle 一首歌。咁呢個係好出乎求知嘅。好你冇明白嘅。你冇叫個演員話聽去跳受訓咗1年，跟住要做到嗰個效果，咁變咗都覺得OK 嘅，係 OK 嘅。咁但係我哋職業病就會數10秒係時候就會我明轉咗，頂唔順啦，即係連個演員都會 hold 唔到嘅時候咧，就要 cut shot。咁呢啲係呢啲係明嘅，呢啲明嘅。咁反而我會覺得即係兩個人寫後邊嗰段咧，就唔係再係佢哋唔係一個 competitor 嚟嘅，即係唔係競爭者。咁但係佢即係唔係比賽場上嘅競爭者。咁但係兩個咧嗰個基本咧就係講緊就係話，喂，我要誰領舞啊？即係邊個領大家去踏出佢哋嗰個跳舞第一步咧？咁啊，其實跳拉丁舞嗰個就係佢好純常自由嗰個靈魂，話我要做翻我自己。咁但係喺個比賽場上，我有時要妥協噶嘛。你要真係為比賽，大家都有啲嘢要放低。調翻轉啦，另一個就係話我唔敢去踏出自己開放自己嗰一步，即係我成日都覺得自己要一個箍住自己嘅，好執行每樣嘢執到好細嘅，唔肯去讓自己跳舞有個愛有個開心嘅。可能覺得呢個基本咧，我覺得呢個寫得好好噶，我覺得係即係好過大家叫比賽邊個贏嗰樣嘢。咁我呢個可能即係本身個漫畫都係覺得咁樣去寫兩個男主角啦。咁變咗我覺得呢個係幾厚嘅個劇本，我覺得即係寫咗兩個角色，即係唔會比平時嗰種咁俗套咯，即係落咗一個純粹比賽咁樣。即係有一種咧，我唔知，即係好多人都會用其他嘅 BL 電影比，我因為我好少睇嘅，我翻嚟啦，我諗起呢個交響情人夢，我自己覺得，你有冇睇交響情人夢？我其實冇乜點睇過，但係我知你係電影定係電視劇先？你講緊我有睇電影啊？嗱，我有睇交響情人夢嘅電視劇嘅嗰陣時。我覺得係嗰個世界，即係點樣好似虛國寶咁啫嘛。即係當你站在頂峰，即係準備要站在頂峰嘅時候，點樣去自處啊？點樣去揾呢個位，自己點樣去再去到最頂峰嗰下？咁我覺得呢個係近幾年啲日本電影寫呢啲寫得幾好噶。係即係日本電影係對嗰個情會扣得緊啲咯。有時候我覺得。不過我睇翻即係啲報道咧，睇翻啲評論就話，佢對於漫畫一個最大嘅改動咧，就係漫畫有好多啲搞笑嘅情節，吐槽嘅，即係突然間變 Q 版嗰啲咧，嗰啲情節冇咗。咁當然明白啦，你好難喺一個咁正經嘅劇情片裏邊突然間變 Q 版噶嘛。我覺得係呢個係一個取捨嚟嘅，我覺得係。就算你我哋睇Slam Dunk 動畫版，佢都冇咗嗰啲突然間櫻木花道會變 Q 版嗰啲情節。咁呢個我明白個取捨。咁但係可能有啲跟開漫畫嘅觀眾覺得呢個係可惜咯。同埋裏邊兩個女角都覺得變咗一個比較面譜化或者功能化。不過我覺得可能個篇幅有限，所以要咁樣取捨。係，但係總括嚟講，我都覺得滿意嘅啦。即滿意嘅。係如果係其實兩個男主角已經係
佢嘅表現已經令到套戲係合格。其實明嘅，有時咧，你好多時都跌入咗一個就係日本人拍外國人嗰個陷阱。你見到就係咧，裏邊啲外國人都好面譜啊，或者唔夠同埋有深度啲尷尬咯，嗰啲或者係啦，或者佢哋描寫嗰種古巴嘅拉丁風情，唔係咁嘅。我覺得咧，古巴拉丁風情唔係佢哋心目中所描寫咁。有一種叫同埋佢哋所謂嘅國外嗰種風情嗰種迷思咯，我覺得係。係啊，唔係因為始終我睇翻套戲，即係佢會有話佢喺古巴，但係其實佢冇喺古巴拍㗎嘛，始終係佢，但係佢有喺英國拍嘅，即係佢有揾翻英國嘅演員去參演，但係始終就係嗰種去到一講英文咧，就有少少唔知點解佢哋有啲怪啊，即係變咗明明係好生活化，一講英文就好似好鏡住嗰種感覺係始終有喺度咯。一直以嚟都係咁，日本嗰度係。係啊，但係都冇辦法，可能係衝破唔到嗰個語言障礙，冇辦法咯，係啦。係咯，咁變咗，因為點解我會揀嚟睇咧？因為有人話喂，開頭好春光乍泄喎，我覺得咁勁春光乍泄，因為對嗰陣時係好多好著名，就係講兩個跳拉丁舞嗰場啦，係啦。咁變咗，我覺得今次睇開頭喺個化妝室裏邊咧，嗰啲運鏡，哇，好勁喎！玩啲光啊，玩啲鏡嗰啲啊，好有王家衛 feel 喎，或者嗰個慢鏡嗰個字。咁後邊佢冇晒嘅，我覺得係即係鏡嗰樣嘢後邊都冇出到。中間有咪就係去到地鐵嗰一場就已經開始已經飛咗啦，少少。即係鏡啊，鏡中嘅你等於鏡中嘅我嗰啲咧，冇乜點玩啊。即係開頭玩咗少少啫，咁變咗係我覺得係保守咗啲嘅。去到臨尾係都唔夠我哋之前有一套好中意叫咩愛恨咩日本 BL 電影死落石。愛我記得《攻打冰魚》嗰套。愛很簡單啊，係咪唔記得啦？愛很簡單係啦，係咪啊？我覺得好嗰套，我覺得係好淋漓嘅，即係拍到佢哋即係個 BL 個愛到最盡嗰個世界啦。我覺得個拍到好淋漓，係好咁變咗今個禮拜都係一套服啊，一套 OK 啦，我覺得係。係啦，我覺得一套好 OK 嘅，另外一套。咁啊，下個禮拜咁我哋再見啦。OK，好，拜拜。好啦，拜。